大家早晨啊，新年快樂！哦，啱啱講緊啦，25年1月26號啊，上車要戴安全帶嘅，啱啱講播。我哋啱啱上機場巴士啊，N26，而家就係1月1號啊，4:38，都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，玩得開心。一陣間過到去再拍俾大家睇。啱啱買咗呢個薄線咪，唔知收得清唔清楚。對上一次旅行應該就係9月尾啊，事隔呢個3個月，就再去泰國芭提雅玩。咁今次呢，就應該有10幾20人嘅，如果撞咗嘅話，大家都係唔同日子過去玩嘅。希望可以撞到佢哋一齊玩啦。小弟呢，就係1月頭生日嘅，咁揾翻1-2晚會慶祝我嘅生日。到時睇下去邊度玩啦，再拍俾大家睇。新年快樂，早晨！飛行模式，假如你帶咗具備信號發射早晨啊！依家就去到曼谷機場啦。而家係當地嘅時間10:20，係感覺到比平時多人。我上次9月尾過嚟都冇咁多人。而家就係行緊過關嗰個位置，唔知今次多唔多人？有啲人影相出嚟呢，就排到好出嚟嘅。咁我而家過去望一望啦。依家呢，就係2026年1月1號啊。今年就係我第一次去旅行啦。同埋小弟呢係1月頭生日嘅，就唔想返工，所以就過嚟玩返1個禮拜。今次都有好多網友過嚟一齊玩，大約都有起碼有10至20人啦，起碼有20人。周圍慢慢去啲各個唔同嘅地方一齊玩。到時再拍啲影片俾大家睇下。依家就買咗條咪呢條線呢，駁長咗，唔知個收音會唔會好啲？原本佢淨係跟呢嚿啫嘛，咁而家駁長咗。而家就差唔多去到轉彎個位置，佢降落呢個位置都行得好遠。前面仲有好多人啊！希望呢個咪啊，收音收得好啲啦。好，去到差唔多過關嘅位置，再影俾大家睇下多唔多人先。呢度已經好多人。啱啱出到嚟啦，而家過晒關。前邊有8個人到啦，都好快，5分鐘多啲就過咗。出到嚟一個9號門，我哋就 call 咗車。而家等緊啲網友一齊
坐車入芭提雅，應該都係要喺呢層呢揾咗個舉牌嗰個位，跟住再上一層又坐車。啱啱坐呢架車啊，落車啊！呢個位置呢，隔離呢度就係陸巷嚟嘅。陸巷隔離呢，就係呢間酒店，發現酒店，芭提雅發現酒店，佢叫。咁呢度有2座嘅，我哋而家行去新嗰座啊，新嗰座係高啲嘅，呢座舊嗰座呢，就得幾層嘅啫，我見到好似。一落車佢哋又問佢哋係新嗰座定舊嗰座，跟住就新嗰座嚟嘅。呢度直行呢，就係2路啊，呢邊就海灘路，隔離就係陸巷，咁啊都好方便喎，呢個位置。呢度2個酒店嘅中間呢，都有個泳池喺度嘅。咁梗係住新嗰邊好啲啦，如果係。呢邊就比較高嘅。薩瓦迪卡。哦，啱啱落嚟啦，有個叫水池仔啊，呢度就係門口，入嚟有盞燈嘅，跟住就 lobby 位置啦。呢度就俾客人坐嘅位置。哇！呢度有個聖誕節嘅佈置喺度。呢度就斟緊水。呢度啲行李啊，全部幫手車上去。電視機就影緊啲房嗰個樣。呢邊就 check in 嘅位置。領張卡片先，呢就係卡片啦。佢度仲有嘢有酒飲啊，不過佢話唔可以拎上房飲。有啊，可以拎啊，不過唔可以拎上面飲。唔係酒嚟喎，好似。不是酒。呢個係聖誕嘅佈置。佢哋而家辦理緊 check in 嘅手續，所以就飲杯嘢先。唔錯唔錯。呢度啲行李寄存都得喎，唔知有冇房呢？佢哋，因為而家係當地時間未夠2點。呢度就係一出 lift 啦，15樓。
我而家拍下間房先。呢間，唔係喎，唔係喎，尾房嚟，唔係喎，冇啊，1579、1563，依間尾房嚟喎。哇！呢個景靚喎，呢個景一出嚟，你一出嚟就見到呢個景啊！哇！呢度露台，影到隔離露台喎，可以。好，拍個景先。哇！一入嚟左手邊就係雪櫃啊！哇，高喎雪櫃，高雪櫃，跟住有個星盤，跟住有個微波爐同埋電磁爐，可以喺度煮嘢食。跟住有張大床啊！哇！呢個有個衣帽間喺度添喎，呢間 OK 喎，呢間。唔知係咪間間房都係咁咧？呢個鏡有個浴缸喺度，開埋燈先。呢個有個浴缸，呢個靚景嚟嘅應該。景先，我有個露台喺出邊啦已經。沖涼洗頭。呢個露台啊！哇！我呢度都望到海嘅，哇！個露台都長㗎喎，唔錯啊！呢個景都開揚啊！呢間酒店唔錯。入翻嚟先。好，拍完啦，幾錢萬喺度？另外一個網友呢，嗰個酒店露台係對住個摩天輪同埋飛機，幾靚。呢度就係好大浴室嗰邊，嗰條馬路。個格式就一樣嘅，兩間酒店嘅格式一樣。即係兩個網友呢就向呢邊嘅，一個網友就向呢邊，向呢邊房呢就係望到飛機同摩天輪嘅。呢邊嘅呢間望到飛機同摩天輪呢就係1570號房啦，大家認住。望到少少海景。咁如果想望多少少海景，望另一邊呢，就係1569號房。嗰邊呢就舊嘅，呢邊舊翼啊，呢邊就係新翼，啲房係新啲嘅，同埋高啲嘅。太靚喺度，影多次先。呢度望住下邊啊，就係陸巷啊，呢條陸巷。一路伸延到海邊。我問過呢度大約1000蚊一晚。